呢啲咧就貴啲啦。豐臣花園，咦，好近啊！我條村嗰度啊，近北村嘅96萬，咪1萬蚊一平方米。上一次嚟到新馬市場一樣啊，都係咁亂糟糟嘅，都係咁難行嘅。大家再睇下呢啲牛尖咧，佢係有野生椒，呢個我真係唔敢食，因為我太辣啦。同埋咧，其實份量都 OK 啊，牛肉有牛肉唔平啊，即使牛肉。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我而家所在位置花都新畫，咁啊會有一啲攞貝咧，其實我細個都係咁叫嘅，咁啊叫花園。咁啊我老家咧就是在花園的。今日咧影片會喺呢度進行嘅，咁我會先喺附近行下先，食少少早餐，咁然之後咧我就會去朗頭古村嗰度行下，行完之後咧到時再算去邊度食嘢。咁因為點解咁早我仲要嚟呢度唔直接去朗頭古村？旅遊景點冇咁早開門啊嘛，係咪先？咁我都要食早餐㗎。正如新華呢度有，我其實好少係會行到入嚟市中心城區呢度嘅。咁啊呢度附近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花城路地鐵站，路牌已經寫住㗎啦。咁而家啱啱係朝頭早過咗9點，啱啱過咗，咁啊所以都幾安靜幾舒服喎。條街咧賣雪糕㗎喎，老細啱入貨啦。咁我會喺呢度過咗馬路，再往左邊呢個方向行嘅。咁啊前邊呢度寫住新華街第3小學。咁喺呢度咧又唔同翻到越秀荔灣嗰啲嘢，係冇咁煩囂嗰種感覺。但係你話有冇生活氣息咧？又有嘅，因為成條街都係賣雪糕啊！對面又有一間，一路往前邊嗰個方向行過去，除咗嗰啲路邊小食以外咧，據說呢度都會有好多咖啡店。咖啡店有冇咁早開門咧？我唔知道嘅。去行下先啦，行到大概差唔多10點鐘到啦，我哋就揸車去朗頭古村，去到嗰度估計11點，行到12點之後咪去揾嘢食咯。個計劃係咁嘅。其實我嚟咗呢度咧都有10分8分鐘啦，有車停咗喺對面。咁然之後咧呢條路咧先頭可能係小學同學仔咧去春遊啊，先頭停咗好多旅遊大巴喺度嘅。我會繼續往前行。即係我真係好少嚟到新畫啦。我查過資料，原來咧呢度都有步行街咁啊，當然啦。朝頭早就梗係冇咩人嚟步行街shopping 啊，食小食啊，咁都帶大家去睇睇。啱嚟到呢度附近，又睇下附近樓價唔貴喎，呢50萬都有交易喎。呢個叫恒華樓，8183蚊1平方米咋。咁即使右邊呢個貴少少，花都銀燕大廈，咁當然我係唔知道喺邊啦嚇。13000蚊，呢個應該都算比較貴㗎啦。譬如呢個航都花園咁咧，133萬啊，3房1廳喎。12500蚊1平方米，我相信咧呢啲咧仲係有價講嘅，而且咧大家睇下上邊啦，有啲近地鐵啊都係70萬有交易，3房1廳啊。至於右邊右上角啲新盤啊，當然比較貴啦，嗰啲應該係比較靚嘅，400幾萬都有添。呢啲咧就貴啲啦，豐臣花園，咦，好近啊！我條村嗰度啊，近北村嘅96萬，1萬蚊1平方米。呢度啲老城區啊，即係舊嗰啲都幾平喎，唔會太貴。啲前邊咧就係花城路地鐵站，都有個大商場嘅喎。咁我過咗馬路先，對面又有賣手提電話㗎啦，咁嘅喎。過咗馬路再講。呢度就係新世紀酒店，咁咧社交媒體睇到，原來佢哋都係一啲飲茶，只不過我今日一支公就不必啦。譬如好似呢一個咁4至5人早茶套餐嚟嘅，118啫喎，4到5人，哇！食咁多嘢抵食啊嚇！
即係星期一到星期日8點鐘就可以用㗎啦。平喎。至於酒店方面咧，都係有啊，大家睇下價錢，200幾蚊咋。咁大家如果以後咧翻到嚟花都遊玩嚇，如果係嘅話咧，咁其實住呢個酒店都幾好啊。呢度近地鐵站嗱，如果你話喺呢度住完酒店翻出去市區坐地鐵，雖然係要好耐咁，但係都不是不可能的。咁又或者有一種情況咧，就係如果你坐飛機，花都係有機場㗎，你坐飛機過嚟呢度行下，咁都係可以嘅。但係對面嗰棟樓，你睇下似唔似睇緊電影嗰啲舊屋咁樣，全部拆晒喎，可能佢準備清拆啊，冇人住㗎啦，舊屋嚟㗎。咁至於我咧就繼續往前行啦。咁啊，據說前邊咧係會有啲餐廳嘅。與此同時咧，其實前邊咧就係太子步行街同埋廣州北站，咁嗰度都係一個地鐵站嚟嘅。同埋咧嗰度係如果冇記錯應該係高鐵站嚟嘅，係啊冇錯，係其中一個高鐵站。嗰陣啱啱開高鐵嘅時候咧，咁啊好多公司啊都會組織啲員工去感受下坐下高鐵咧，咁坐一個站啫嘛。廣州南站坐到廣州北站落車，咁啊花都行下嗰啲咁樣咯嚇，行過嚟都得嘅，就唔少話翻到去廣州要去到南站，其實南站係好遠嘅。已經見到對面有嘢食啦，咁我會繼續往前行，去翻到太子步行街嗰個方向先嘅。具體位置先頭，我哋咪經過地鐵站 C 出口嘅。其實喺呢個方向過去嗰度咪有人行路嘅，一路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到秀泉公園㗎啦。咁我唔過去啦，我會繼續往呢個方向行，喺前邊先至轉左，因為始終呢條路係會比較大啲啊嚇。咁啊巴士啊各種啊，佢又唔似翻到去順德啊嗰啲咁冇乜公共交通工具，呢度咧就方便好多嘅。如果你曾經喺度居住過、生活過，又想翻嚟呢邊行下，咁其實真係可以坐高鐵去到廣州北站，然之後打架車過嚟，行就唔好啦嚇，行咁就不必啦。打架車過嚟呢度，咁啊附近行下、食下、睇下，咁啊然之後咧放鬆一下、唞一唞，然之後再後邊嘅行程其實都係可以嘅。我喺前邊過馬路。與此同時，呢度咧已經係好近新華市場㗎啦。不過咧，市場今日我就唔入去啦。大概都係呢個方向咯。好多呢一種拆咗準備清拆嘅屋喎，只有樓下嗰啲商鋪係有部分仲開緊㗎，喺樓上已經全部拆晒啦。就好似我先頭見到嗰一棟咁咯。我都係嚟到建設路，咁建設路係咩地方？其實就係再往前行，一直往前行轉右咧，就已經去到新華市場㗎啦。咁我都可能會過翻去嗰邊揾嘢食，因為始終咧喺市場邊先多嘢食啊嘛。咁呢度有幾條路好出名啊，建設路啊、花城路啊，同埋秀泉大道咯。秀泉公園其實我去過嘅，好耐之前去過一次。當時因為我真係唔知咩樣啊，當時我講去完之後咧，我覺得係冇乜旅遊價值咯。咁除非各位觀眾對嗰度係好有情懷，即係細個喺嗰度附近大啊，又或者經歷過一啲東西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覺得作為一個遊客咁計咧，係冇乜必要再過去嗰度。至於原來對面行入去啊，嗱喺呢度寫住行入去就係步行街嚟嘅。咁我唔入去啦，我繼續往前行，喺前邊往右轉。過去食早餐，差唔多到。
咧，我都係嚟咗新馬市場啊，我係路過嘅啫。咁啊，既然都係啊，我哋都穿過呢度去食個早餐啦。喺前邊係有嘅，咁但係咧，如果路上呢啲咁得唔得咧？呢啲就不必啦嚇，都係有腸粉嘅，同埋呢度又有手打鯪魚肉喎。其實咧嚟到花都啊新馬，因為佢係好近清遠㗎，咁所以咧佢啲雞啊係幾好啊，又有呢啲早餐檔嘅喎，傳統鹹煎餅喎。可惜冇位，好吸引喎。或者啊豆漿啦，咁啊因為我知道咧，好多咧都係客家人嚟嘅，咁喺呢度住嘅，咁所以咧都會有好多豆製品啦、牛肉啦一應俱全。我哋上一次嚟到新馬市場一樣啊，都係咁亂糟糟嘅，都係咁難行嘅。至於呢度咧就新馬市場係有雞鵝鴨賣啦，好刺激㗎！呢棟樓咧一路都仲係喺度裝修中嘅喎。呢度買餸咧就要好小心啊！我啊路過嘅啫，好多人咧就會開住電動車啊咁樣經過咯。漫遊嘅18蚊啫，不過漫遊不必啦，好大隻啊！呢個係羅氏蝦42，唔漫遊就42咯。如果要買水產咧，唔怕遠咧，其實嚟呢度都方便㗎嚇。喺呢個時候咧食羅氏蝦就最好啦，只可惜放五一節假期咧太多雨水啦，我哋唔敢去咩三水啊嗰啲，怕到時水浸翻唔到嚟就弊啦嘛，好吸引。已經行得七七八八啦，咁啊，因為早餐店咧，我已經揾到，就喺對面呢度華西麵店。大家睇下上邊個電話號碼，係咪好耐歷史咧？通常廣州嗰啲都係8字頭噶嘛，呢啲係3字頭啊，老字號，始創於1979咁勁嘅喎嚇，咪一於試試佢啦嚇。其實預先我冇預設去邊度食嘢嘅，就呢度啦。老字號麵店啊，係咁嘅。咁啊，呢個係細嘅雲吞麵，12蚊，勁喎！雲吞應該收埋喺下邊嘅，等我試下啲湯先。我真係唔係諗住嚟呢間食㗎嚇，係另外一間嚟嘅食河粉麵。湯係好清嘅，然之後麵咧係呢種蛋麵嚟嘅喎，佢唔係用嗰種銀絲伊麵嘅喎。麵咧係有鹼水㗎，咁啊有咬口嘅，我更中意呢種麵嘅其實，幾好食㗎。跟住試下雲吞，咁啊諗住多嘢食就唔好一次過食咁飽，雲吞係咁嘅喎。即係未至於到話嗰個雲吞咧係好薄皮，咁但係咧都 size 都可以喎，有時候太大粒咧仲唔好嘅。我中意佢裏邊啲肉。嗱，好老實講，麵咧啱我心水嘅。其實好多觀眾可能會更喜歡食幼嗰種，但係咧個雲吞咧就真好嘅。佢肉咧係有醃過，但係就唔係醃到冇晒味嗰種嘅。咁食到有少少芝麻嘅香味。個雲吞我超中意，如果唔係咧，後邊有咁多美食等住我咧，應該要再叫多呢一間啦。咁原先咧我係諗住過嚟呢個。何記腸粉美食嘅，咁啊揾唔到啊，揾咗過嚟。呢個係花都浩新綜合批發市場。咁其實咧，如果要去廣州北站高鐵站嚟啊，其實好近嘅。咁如果行路過去嘅話，應該要行到去花都北站啊，進站口咧只需要幾多啊？11分鐘。
咁至於我哋繼續食啦。呢個麵真係幾好，而且價錢又唔貴，咁一老字號嚟嘅嚇。我食飽之後咧就會揸車，跟住就過去朗頭古村嗰度啦。等一等。哦，原來呢個和記腸粉店係喺呢度嘅。咁啊好在先頭嗰個都唔難食嘅啫，但係咧如果冇遇到先頭嗰個咧，我諗呢個應該都係唔錯。坐喺路邊咁樣食幾開心。時間嘅車程咧，咁我哋嚟到呢個朗頭古村啦。根據資料顯示咧，呢度係一個古村落嚟㗎嚇。咁有700幾年嘅歷史嘅。咁啊，睇下有咩玩？哦，原來呢度都係會有嘢食嘅，係咁嘅。咁啊雖然就係有呢啲商業化嘅餐廳，但係其實咧始終離市區係有點而遠啊。咁所以咧，商業化其實唔算話好濃嘅。好似呢度咁啊，呢個係一個博物館，但係青石磚嚟嘅喎。下邊好似有得入去嘅喎，下邊只係一個博物館嚟嘅啫，我哋唔睇嗰啲。邊就有寫啦，朗頭古村景區，咁應該喺呢度入去嘅。我哋梗係入去睇下啲古村落，睇下係點啊。據說咧呢度係會有好多鑊耳屋啊，各種舊嘅屋嘅。呢度咧都係好多古建築啦，咁啊有200幾座㗎。咁然之後祠堂啊、書室啊、書院啊都有300幾座，甚至乎咧仲有炮樓添嘅。喺呢度啊，好多人咧考取功名係有70幾個人嘅高中舉人嘅進士村啊。哦嗱，都係有啲小食嘅，咁啊又有豬姐檸檬茶啦，9蚊9，應該就係喺呢度入去啦。哦，呢度係有一個地圖嘅，係咁樣嘅。咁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呢度，咁應該喺呢度入嚟，咁樣遊覽嘅。我就決定喺呢度入去。據說咧喺呢邊啊，呢個方向咧仲會有好多餐廳嘅。係咪好似社交媒體所講咁啊？呢度好多舊屋睇嘅咧，咁我就帶大家嚟睇下。如果係嘅，咁啊大家喜歡以後可以翻嚟；如果唔係嘅，就等我幫大家踩下雷都好啊。咁啊而家咧就已經11點22分㗎啦。我會喺度逗留大概1個鐘頭左右到。咁啊附近睇下啲舊村落啦，各種咯。咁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今日其實唔係一個節假日嚟㗎。咁啊所以咧其實會更為安靜咯。咁通常喺一個古村落咧，第一樣肯定係會見到一個好大嘅祠堂同埋祠堂嘅。嗱，應該就係講緊呢度啦。呢度係有個大祠堂，不過似乎冇開門噃。都會有好多人嚟開呢啲摩托車過嚟呢度玩嘅。咁仲有呢度咧係有個陳列館嘅喎，都入嚟睇下啦。雖然人遊客不是太多，咁但係呢啲博物館咧都整得幾好㗎啦。譬如話會有呢啲講解㗎啦，黃伯講故事。咁啊，原來宋末元初咧已經係有定居喺呢度㗎啦。咧喺祠堂門口咧都會有好多呢啲牌啊，講有邊個猛人就高中狀元啦、進士啊、舉人咁嘅。咁喺呢邊亦都會有啲咖啡店喎。咁事實上都係嘅，有時候呢啲旅遊景點咧係需要有呢啲加持一下先得嘅。咁啊再嚟喺前邊仲有個肥媽飯店。咁啊我個頻道啊中意講飲飲食食，我自己又中意飲飲食食，亦都帶大家睇下咩價錢咧。至於食咧，因為我而家仲未肚餓，咁啊應該不必啦。呢度又會有雪糕豆腐花汽水，而且咧呢度咧都係會有啲飲品賣嘅。咁行起身有時候啊，大家睇見啦嚇，一棵樹都冇嘅，呢邊有啲咁，所以咧到時熱起身好攞命啊嘛。哦，我知道啦，原來講嗰啲餐廳咪 KFC 啊喺晒呢度嘅。呢個就農家小菜，同埋呢度寫住啊特色牛蹄，我知道啊。喺翻到呢度咧，食牛蹄係好出名嘅喎。上邊咧應該就係嗰啲鑊耳屋吧嚇，咁但係咧呢度有點而格格不入嘅就係有 KFC 咖啡喎。咁過去睇下，我明啦，
佢係指引我哋翻去村嘅北邊。村咧呢度係村嘅南邊，咁啊兜一個圈，咁啊睇下有咩睇，值唔值得嚟咁咯。咁啊餐廳我打算翻去市區食㗎，青磚屋嗰度啊，我都冇開門㗎噃。呢度仲有個農家樂，即係嗰啲應該係食嘢嘅地方啦。人間煙火味紅烤肉腸啊，未來綠豆餅喺呢度。咁我估應該係一路行到盡頭嘅。有好多地方咧都仲係翻新中喎，好似呢一度咁。咁我會穿過呢個叫做孝心橋，咁啊過去前邊嗰度睇下，同埋咧呢度開車嚟其實都方便嘅，因為咧停車場係非常之多。可惜咧有好多祠堂啊，都係關住門嘅。咁當然啦，呢啲唔係旅遊景點嚟嘅。暫時行咗咁耐咧，都好似開放嘅地方唔多喎。嗱，呢度有個開放咗嘅，等我入去睇下咩樣。叫做雲崖公祠啊，始建於1843年，道光23年。呢度咁噶噃，原來就係咁嘅啫。咁我可以影下上邊嗰啲屋頂啦，呢啲雕啦、石雕啦。咁我會行過去廟嗰邊睇下嘅，喺呢度叫圓潭廟，喺古村嘅北邊嘅，大概行5-6分鐘到啦。反而上邊呢啲咧就吸引啦，佢唔係話呢幾年先做出嚟嘅喎，應該係有翻新過嘅，但係咧好立體啊。與此同時咧，其實都係有遊客㗎，譬如係前邊嗰啲啦。咁但係咧喺呢度行緊嘅時候咧，我建議最好攞把遮，如果唔係咧都幾吃力㗎嚇。因為落咗好多場雨嘅，咁啊到呢幾日咧終於停雨啦，哇超級曬！咁基本上睇過啦，都好老實講啦，我實話實説，唔係太值得嚟，可能始終都仲未太成熟，又或者正如好似我之後所講嘅，商業化味道唔係好重，有時候係要有啲商業味道嚟先得嘅。譬如話我哋之前去過從化嘅溪頭村咁啊，食下豆腐花啊，買下啲手信咁啊。而且當時咧，我去溪頭村咧都唔係一個節假日嚟嘅，但係好明顯嗰度熱鬧得多咯。咁依家就離去啦。我嘅建議係，雖然呢度係免費嘅，但係正就係因為免費，所以能夠參觀到睇得到嘅嘢其實並不太多。反而如果嚟到花都遊玩嘅話，冇乜必要過嚟。俾錢啦，去圓玄道觀係唔錯嘅。咁嗰度如果我冇記錯係70蚊一位，都唔平㗎嚇。但係咧係值咁樣嘅價錢嘅。接落嚟我會翻去市區花都市區新華嗰度，咁啊食個午餐。而家咧係11點半啦，咁啊去到嗰度大概12點半左右啦。咁嘅好出發啦。好啦，經過差唔多半個鐘頭嘅車程啦，而家已經過12點半啦。咁我翻到嚟新華呢邊嘅，咁咧就食午餐。咁其實咧呢個餐廳我已經嚟過一次嘅，青磚屋，經濟實惠，超好食嘅。咁啱先我停車嘅時候咧，我都係揾翻個要俾錢嘅停車位穩陣啲嚇。先喺門口咧已經停滿車㗎啦。我因為呢度比較近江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之前曾經去過一個餐廳叫做咩江村咩牛哥啊咩嗰啲咧，裏邊對面又有。至於係咪同一家咁，我當然唔知道。咁但係咧其實都係差唔多類型嘅啫。至於我要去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前邊。咁咧就大概咧嗰個位置度咧，呢個湛江雞海皇海鮮酒樓嘅下邊，就唔係應該係呢邊先至啱啊！
呢度叫紫微路，咁啊花城北路，大家仲記得剛剛影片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咪有個花城路嘅地鐵站嘅，咁其實就係呢條路啦嚇。到嚟呢邊咧就車啊更多噶啦，咁係啊呢邊停車咧其實就方便好多嘅，就唔會話翻到好似越秀老城區啊，又或者其他地方啦嚇，順德啊某啲地方咁樣咁難停嘅。同時呢邊咧餐廳亦都好多，呢度仲有個順德菜添，不過呢個時間可能哇喺度曬緊鮑魚喎。食嘢嘅地方咧叫青磚屋，大家好奇怪咧，點解個餐廳叫咁嘅名嘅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佢係就喺個青磚屋裏邊咯，都幾古舊嘅間屋咁嘅咯。咁啊即使到夏天嘅時候咧，坐喺嗰度食飯咧，都唔會話覺得好凍。我記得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當時仲係疫情期間啦，亦都好正常啦。咁當時未係好熱，未有依家咁熱㗎。咁咧都係坐喺度食嘢幾舒服噶咯。前邊啦，不過咧上次我嚟嘅時候係疫情，依家咧就咩情都過晒啦。咁啊，似乎好似幾多人啊咁喎。咁啊好多食客咧就係開車開到嚟呢度，咁啊喺門口停低部車，咁啊去食個飯咁噶啦，好開心嘅。錯啦，就係呢度。咁我記得佢哋有室內又有戶外嘅，呢度行入去咧就室內嘅。我哋嘗試下睇下戶外有冇位，冇就坐室內。哇，好多人喎！但係我見到有個位啦。咁大多數咧都係啲扶輪司機大佬嚟食嘅。咁當然啦，其實都會有遊客噶咯。咧就係佢哋嘅菜牌啦。咁咧上邊呢啲咧就如果人多嚟食咧就非常之好啦嚇。節瓜鹹蛋蒸肉絲，咁但係咧就真係一定要忍住手，因為咧佢哋湯係任飲嘅。咁啊嗱，例湯啊，咁啊老闆話今日送啦嚇，即使唔送咧都係5蚊嘅啫。呢度咧就最好食咧就係牛尖炒牛肉啊！上次我已經係食過一次啊，今次我都係要食翻嘅。如果人多咧，整到個紫蘇炒肉啊、白灼鮮魷啊，其實都幾好啊。咁啊，佢嘅炒法咧簡簡單嘅就係咁。講到最貴都係炒雞60蚊嘅啫。咁啊，炒豬脷啊，咦好多好嘢食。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啊就係呢個牛尖炒牛肉。咁另外咧白飯咧要俾錢㗎，不過咧3蚊，理論上咧你食到幾多都得。咁啊阿老細係俾咗呢一兜我。翻到嚟花都梗係食下牛尖炒牛肉啊！呢個牛尖牛肉好食啊！牛尖係咩咁樣嘅？應該係空窿嘅，應該係有醃製過嘅，酸酸辣辣嘅。應該講醃製過，應該講發酵過。應該因為發酵過咧，咁啊酸嘅喎，所以咧又有少少辣喎。咁所以咧配埋啲牛肉咧，超級好食。靚嘅牛肉，新鮮牛肉或多或少都會硬㗎，呢個過避免嘅。咁但係同埋牛尖一配咧，天衣無縫。嗰啲牛肉咧，既會有肉質嘅同時咧，亦都唔會話好硬嘅，超好食啊！正如先頭所講咧，因為呢度話比較近鋼村有屠房㗎，屠宰牛肉㗎，咁所以咧個攞牛肉咧點都近過廣州市區啊，係咪先？咁咧牛肉咧相對咧亦都會平啲、靚啲，然之後咧一路食牛尖炒牛肉，一路配白飯，呢啲咪最好食嗰個白飯任裝啊！而家已經1點啦，好多人咧都係附近開工嗰啲人嚟嘅，咁然之後咧中午咪過嚟食飯咯。佢見到既會有附近揸車啊、司機哥哥啊，又會有附近啲打工仔啊，咁啊同埋附近咧係有好多批發市場㗎，所以咧都會過嚟呢度。大家再睇下呢啲牛尖咧，佢係有野生椒，呢個我真係唔敢食，因為我太辣啦。同埋咧，其實份量都 OK 啊，牛肉有牛肉唔平㗎嚇，即使牛肉啊、牛尖啊，都唔係話平價貨嚟嘅。去到南山食嗰啲好鬼貴啊，酸酸甜甜咧，好惹味喎，既爽脆咧，又有咬口喎，真係正。講下交通路線咧，如果喺呢度要翻我哋先頭經過嘅花都廣場地鐵站咁先算啦嚇，行路咁啊梗係遠啲啦，27分鐘。咁
咧，呢個係屬於廣州地鐵9號線嘅，咁啊去機場啊必經之路嚟嘅。然之後咧，仲可以如果要去市區嘅話咧，就去到人和嗰度轉線嘅，好似係。我繼續食啦，等埋個湯先。好啊，芡汁唔算太多喎，大家睇見啦。佢又冇辦法撈飯。如果人嚟多啲咧，係絕對要叫多幾味小菜最好。可惜佢哋份量都唔細。好多人咧蒸魚啊、炒雞啊，正如先頭所講咧，市場呢啲雞咧品質都好好嘅，因為近清遠啊嘛。咁接落嚟咧就試下個湯，咁個湯咧係贈品嚟嘅，就不能要求太多，但係即便如此啊，嗱料都好足㗎嘛，同埋咧係好夠火候嘅。咁咧個湯咧係不能打包嘅，講清楚先。咁啊嗰隻雞腳食下咁都不妨嘅，即使係要收錢係5蚊2嘅啫。大家中唔中意食煲湯料裏邊啲雞腳咧？我就 OK 嘅，但係咧一定要煮得夠腍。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嗰啲咩白雲雞腳啊嗰啲啊，一係就鳳爪咯嗬，湯咧係好有家常味嘅。好多人咧都係因為有呢啲湯咧，所以過嚟咧就真好飲嘅，即係只不過不能打包嘅啫。有好多料啊，眉豆啊呢啲，通常呢啲咧都係同屋企阿媽煲嗰啲冇乜分別嘅啫。又唔算話好老火啊，煲到哇嗰啲飄零好勁啊咁嘅咯嚇。試下雞腳睇下係咪我喜歡嗰種啦，睇上去就係嘅。都 OK， 佢又唔算話煮到爛晒嗰種啦，可以，確實不錯。嗱好啦，我食飽飽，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咁啊，我梗係覺得好食㗎啦，如果唔係都唔會翻嚟呢度，然之後再食多次咧。其實喺新馬呢度咧有幾個餐廳我都去過嘅，講一個人食嗰啲啊嚇，譬如話市場裏邊嘅新馬市場裏邊嘅一個煲仔飯咧，都係唔錯嘅。但係你話有冇做到好似翻到去廣州市區咁精緻啊？冇，係真嘅。咁但係咧都係大排檔嘅形式，先頭嗰啲咧就完全係大排檔演變出嚟嘅一個餐廳嚟嘅。咁接落嚟咧，我唔係因為啱食飽飯，我冇理由咁快揸車嘅。我就想咁樣過去隔離一個市場叫大華市場嗰度咧，就買啲水果嘅，因為我屋企嗰啲咧又食晒啦。話説喺今日嘅前一日咧嘅係5月5號，咁其實當日我係冇拍攝影片㗎，因為太攰啦嚇，喺屋企休息咗一下，咁啊所以咧屋企其實都冇乜餸菜，不過咧老婆又攰。疲勞懶咁咧，所以咧就冇出嚟，屋企水果已經食晒啦。咁我而家就過去買啲好近嘅啫，喺前邊往左轉。通常咧，我哋出去外邊拍攝，如果係要揸車翻廣州超過30分鐘啊，行高速嘅咧，都係會喺附近行下嘅。因為一飽咁飽，一食完即刻走咧，唔掂㗎嚇。咁啊，通常有時候如果同老婆出去外邊咧，就可能去揾地方充個電啊。或者甚至乎放下無人機咁啦，咁因為即係天氣不是太好咁啊，所以算啫。而且通常放無人機呢樣嘢咧，係要佢傍住我先得，其實我好怕。嚟咗呢一段時間咧，大家唔知發唔發現咧，花都呢邊啊、新華呢邊啊，啲人開車咧係都幾瘋狂嘅，因為始終唔同啊。市中心咧，市中心啊係會有開4停4，其實好多外地車牌入唔到去㗎。太多啦嚇，我都不一一細數，包括甚至粵 E 啊或者粵 J 啊呢啲咧，都係不能進去嘅。咧遲啲去到好似話7月份啊，廣州咧就會好似深圳咁樣限行嗰隻朝頭早咧係唔俾外地車牌入嚟，然之後咧要預約嗰種咯。咁唔知會唔會有改善嘅？呢度咧就係大華市場嘅一部分，咁啊喺後邊嘅。咁我會買啲水果咧，嚟到嘅時間係已經中午，而家差唔多2點啦，所以咧條路冇乜人。大家睇見我樣就知，早幾日咧仲喺度狂風暴雨。應該你哋睇緊嘅上一集咧係我哋喺番禺嗰一集，哇大雨到
癲咗咁，你哋唔知道㗎。翻到去嘅時候咧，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其實路上一路都仲係落雨嘅，一路落咧，因為冇必要泊低啦。同埋咧，我哋當時計劃係諗住去中山嘅，即係而家諗翻轉頭啊，當時真係睇新聞啊，話中山三鄉近珠海啊嗰啲咧，全部水浸，咁啊浸到係點咧？社交媒體啫嚇，珠海括弧海關啊，即係應該係海關嗰度咧。啲水入過去嘟卡嗰度，即係嘅嗰個通行證啊，嘟卡過閘嗰度，超誇張。咁嗰日仲有人問啊，好好笑，佢話啊，究竟海關嗰啲水係鹹定係淡嘅咧？咁我估應該係淡咧，雨水嚟㗎嘛。唉，真係無奈啊！好彩我哋冇出去啫。喺花都呢度咧，亦都係好容易就可以揾得到好似啲充電樁喺廣州老城區咧，不容易嘅。咁啊，再嚟咧，呢度係有得洗車，9.9自助洗，9.9嗰啲觀眾可能未必會喺呢度洗車啊。其實咧係第一次9.9嘅啫，以後嗰啲咧係唔會有咁平嘅。咁佢都係按你用咗幾耐嚟計數嘅。度停車就當然平啦嚇，即係唔同老城區呢度係第一個鐘頭3蚊，24小時24蚊。呢度入去咧，其實就大華市場嚟㗎啦。咁喺附近嚟講，佢其實都唔算話好大嘅啫嚇。我冇必要再去其他好遠嘅地方，簡單行一行。咁如果有啲蔬菜啱買嘅，價錢平都會買。肉類我就肯定唔會買㗎啦。咁啊入咗去佢有講啦嚇，路上會見到好多貓咪嘅，呢度又見到一隻。咁啊呢度咧就係市場嚟㗎啦。咁我會入去呢度睇下有冇啲蔬菜買下先啦。不過咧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好多菜販都休息嘅，因為佢哋好早要收貨㗎，即係啲貨到啊嘛。咁至於我咧就唔點講價錢啦，啱就買啊，有老細喺度，人哋冇瞓緊覺就買啊。咁啊簡單睇下啦，有茄瓜啦、苦瓜啦，呢度賣絲瓜啦、蓮藕啦，一應俱全。潺菜，老細潺菜幾錢啊？潺菜5蚊。哇！青瓜3蚊，青瓜攞3條啦。有潺菜食都幾靚啊！要少少潺菜。食潺菜好嘅。係啊，夏天啊嘛，熱啊，一唔落雨就差唔多啦。嗱，老細7蚊半。咁快咧又買咗啲菜，我買菜好快嘅，因為呢個市場咧大家見到啦，唔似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咁樣咧，有明碼實價嘅。嗱，枸杞葉啦，通常我唔會買嗰啲要摘嘅枸杞葉翻去俾夫人摘嘅嚇。有生菜、豆角都有，筍又有，好多嘢喎。至於呢邊咧啲菜洗得好乾淨嘅。菜心幾錢啊，老細？呢個幾6塊啊！啱啱落完雨嗰啲菜心貴啊，6蚊，咁啊買少少算啦，3蚊半嗰度係又買咗一袋仔嘅菜心，咁啊有得食啦，3蚊半。咁至於呢邊咧就豬肉，因為冇帶冰，就肯定不買㗎啦。咁呢個市場咧其實幾大嘅嚇，花都地方夠闊落㗎嘛。咁啊，因為而且咧近清遠啊，咁啊運貨落嚟又慳翻啲時間，慳翻啲功夫。咁係幾好嘅，即係所以咧物價會平嘅。只不過我而家嚟到呢個時間咧，就冇乜人咁解嘅。你話落雨對菜價有冇影響？有，係一定有嘅，係啊。因為我會去買啲水果，之前買嘅芒果都已經食晒啦，咁啊我決定去買啲芒果，就係呢度啦。究竟甜唔甜咧？但係個老細就係唔見咗嘅，啲好似太熟咯喎，都係唔好住。一出翻去，裏邊嗰個水果檔都唔係好掂啊！之前所講咧，早排咪不停落雨嘅，我話同老婆講，老婆都覺得係啊。如果以往咧，去到5月份咧，廣州天氣啊，我哋南方嘅天氣咧，就已經係會好熱㗎啦，就好似今日咁啦嚇，一唔落雨就咁熱嘅，其實琴日都熱㗎啦，嗰啲冷空氣咧冇晒啦。咁啊唔會再點落雨啦嚇，冇話好似之前咁狂風暴雨。今朝出嚟嘅時候咧，灑咗幾滴咯，也就僅此而已啦。至於呢度好似係有個水果檔嘅，咁啊我哋睇埋佢，如果冇就翻去咯。
呢度咧仲有個快餐店啦，隔離咧係仲有個超市嘅。咁我睇上去超市好似光猛啲，不過唔入去啦嚇。我哋前邊嗰度買埋水果，前邊就係呢度啦，睇下有冇芒果先，同埋要知道價錢咯。呢度哇貴啲啊，算啦。落雨唔知咩原因，大家睇唔睇到10蚊一斤啊？咁啊之前喺南沙買過7蚊，已經算貴㗎啦。平時咧6蚊幾嘅，係時候翻去啦。咁啊總結一下今日嘅行程啦。朗頭古村咁啊，如果你對嗰度係好有情意結嘅，唔知點解啊？又或者好中意睇嗰啲古屋嘅，可以嘗試去下，有開車嘅前提下。但係我認為沿沿道觀會更好，即使係要俾錢。咁朗頭古村係唔使俾錢嘅，但係你要花多30分鐘過去。至於沿沿道觀咧，其實你呢度係好近嘅，咁啊打架車過去啊，叫架車10分鐘就到㗎啦。嗰度咧都幾遠㗎，朗頭古村，而且裏邊所謂有嘢食其實係冇嘅，我會同大家講。咁至於餐廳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揀翻，我講喺呢度啊，未必去前邊青磚屋啊、新世紀啊、各種啊都係唔錯嘅。而且呢一個咧金滿福國際酒店裏邊食嘢都好正咧。金滿福國際酒店啊，或者我哋會叫翻金滿福啊，都係唔錯嘅。因為點解咧？其實我都講過啊，老家在花都啊嘛，回鄉祭祖其實就係翻嚟呢度。中午食飯同屋企親戚朋友都係去金滿福，幾好㗎嚇，真係幾好嘅。就係價錢肯定係會貴多少㗎啦嚇，但係坐得好舒服，地方好闊落，服務跟進得好好，份量又夠大，係幾好嘅。咁啊，至於深灣市場裏邊咧，先頭我哋咪經過講嗰個麵店嘅，我亦都問過我花都嘅同學，佢都話係幾好嘅嚇，可以試。不過今日就不必啦，留待下次啦。係時候我都要翻去市區啦，翻去屋企啦。咁啊，下集見啦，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接下來嘅影片咧，因為停咗雨啦，暴雨已過啦，咁我哋會嘗試更多出去外邊嘅，咁啊將5.1節冇出到去嘅彌補翻。咁啊，其實講翻轉頭啊，5.1節都未必會出去嘅，就算唔係咁大雨，因為咧高速公路係好多車好多人嘅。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嚇，下集見，拜拜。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嚇，係好需要你嘅支持嘅。